4豪宅淺水灣。大家好，我係振雄師傅。由今集開始，有一個全新嘅角度，帶大家睇香港最頂級嘅豪宅，睇佢個風水有幾好。好多人話呢度係香港最豪嘅地段，我話呢度唔係有錢就得，仲要有運。就係因為佢藏咗一個天生嘅聚寶盆格局。今日我由呢個天台開始，帶大家睇下乜嘢叫真正嘅豪宅風水。企喺呢度，你睇到啲乜嘢啊？古語有云，見水為財。我睇到嘅係呢度嘅財氣疊埋一齊。呢個泳池嘅朝向同大海完全一致，呢個就叫做兩疊水格局。大海係明財，係大勢，人人都可以見到。但呢個泳池就係引財嘅關鍵，將大海洶湧嘅財氣由遠拉近，層層遞進咁將呢個財氣好似吸盤咁吸入呢間屋度。最妙嘅地方就係呢個島仔，佢叫做朱雀擋水，佢唔係阻住你，佢係幫你兜住啲財氣，等你啲財氣聚喺呢度。你話個格局幾靚呢？所以風水嘅智慧咧，唔係講死衝嘅，係要講聚。嗱，豪宅嘅天台咧個勢咧，我哋睇完啦，我哋入去內部睇下個格局有咩玄機咯。Hello 你好，你好，好開心啊！終於可以同師傅一齊睇豪宅啦。我先同觀眾朋友介紹一下啦。咁啊，思睿係一位好優秀嘅房地產嘅經理嘅。咁啊，今次能夠睇到呢個單位咧，都好多謝阿思睿穿針引線，咁先至有機會睇到呢個單位嘅。冇咁講，我都非常之榮幸，終於可以同師傅一齊睇間咁靚嘅豪宅啊！等我幫大家問多啲問題，跟師傅開下竅。好啊，思睿啊，你睇下呢個客廳，你覺得感覺係點啊？入到嚟都非常之舒服喎，同埋望住個咁靚嘅海。呢個客廳咧，正係望向海啊！喺九紫離火運咧，佢係屬於2024年至2043年咧，呢個財星咧飛臨呢個客廳，所以屋企人咧聚人氣咧，多啲人流坐喺度咧，吸啲財氣啊！你話幾正咧？哇！咁聽落好旺喎，仲使唔使再做啲咩再催旺下咧？梗係要啦，再加強財星個財氣。我建議呢塊地氈咧換成粉紅色，加強財星咧個旺氣嘅。粉紅色又會唔會 sharp 得滯咧？可以換啲高質感嘅紅色嘅地氈。因為想紅色咧係五行屬火，財星咧五行屬土，火會生旺嘅土，咁所以財星咧旺上加旺咯。咦，咁聽落非常之正喎。師傅，不如我哋落去飯廳睇下咯。好啊！豪宅咧一定有佢個專屬嘅專 lift 嘅，而呢部 lift 就正避開咗唔好嘅風水位置。避開咗啲乜嘢唔好嘅風水位置啊？因為呢個單位咧二黑病符位咧就落咗呢個樓梯位嘅。咦，我哋唔係講緊部 lift 咩？點解係講樓梯嘅？因為有 lift 唔需要行樓梯啦嘛，咁啊病位咧個影響就少咗啦。咁就係呢個單位咧個佈局咧就巧妙之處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咁我又代家庭觀眾問下啦，如果我哋屋企咧冇私家 lift 啊嘛，咁樓梯位又落咗喺病位，咁有冇得化解咧？咁二黑病位五行屬土嘅，你可以用啲金嘅五行咧去攝入去，可以喺個樓梯嘅扶手啊，個扶手柄可以改為金色、古銅色、玫瑰金色。如果係冇個扶手柄啊，有好多都係玻璃噶嘛，咁啊可以樓梯級邊咧包一條咧金黃色、古銅色，咁就可以化解二黑病位呢個殺傷力噶啦。哦，原來都係有得化解嘅。咁我好好奇，樓下嗰層師傅有啲咩風水建議呢？呢度就係一家人聚餐嘅海景飯廳，對住成個淺水灣食飯，嗰種感覺真係好寫意，好放鬆。師傅，我見佢飯廳用咗圓台，但係其實我哋橫廳用翻長台，會唔會空間好用啲咧？圓台咧代表團團圓圓，一家人食飯咧圓滿好多㗎。冇錯。長台咧五行屬木啊，木咧就會克土。我未講過咧，呢個位咧係屬於財星嘅延伸嘅位置嘅。財星咧五行屬土，如果用上長形嘅土咧，就會木克土，咁啊會破財㗎。哦，即係唔用得長台嘅，原來有玄機嘅。係啊，原來係咁。呢度咧我都有少少建議。中間有個轉盤嘅，如果呢個轉盤咧轉為呢個八角形咧，會更加之好。八角即係八卦咁啊嘛，有種聚寶盤嘅效果。咁啊將八方來財咧聚喺呢個位置裏邊咧，有更加強嘅效果。
啊，思睿啊，我覺得廚房幾好風水喎。唔知入面有咩玄機呢？廚房咧五行屬火嘅，而廚房啱啱正咧就喺桃花位嗰度。咁因為廚房咧係揾食地方啊嘛，所以變得咧火同人物結合咗之後咧，做生意咧會容易得好多嘅。怪唔之得你話廚房個位靚啦。咁我俾個建議，咁我再喺廚房裏邊咧再增強個火運，可以擺啲紅色植物咧，用紅色加強個火運，咁啊人物廣，合作多，同埋事業會順噶啦。食飽飯係咪覺得差啲嘢呢？一個真正嘅豪宅一定係有個地方嘅，俾你放低所有身份，好好唞翻啖氣。呢個位我帶你去睇下。從來你都唔會叫一聲八字大叔。師傅，我哋未拍完啊，而家仲要拍啊。係喎，每日起身可以望海，係好多人嘅夢想。而呢間豪宅足足有3間房係可以望海。咦，師傅，我有個問題想問你啊！我見咧呢度每間房咧都係望住個咁靚嘅海，咁如果我八字忌水，又可唔可以住呢啲海景房嘅咧？你個問題問得相當之好啊！好多客咧同樣問呢個問題啊，咁唔使咁擔心。因為小啱八字忌水咧，可以喺個生活空間咧，好似呢個主人房咁樣，你個窗簾布咧用土顏色，土就會黑住個水，咁啊即係窗簾布啊，全部換晒啡色，咁就會黑住水，咁啊風水上就冇問題啦。哦，原來唔係唔睇得海，不過要用個生活化嘅方法去化解啫。今日帶大家睇嘅豪宅風水，由天台嘅2疊水到3間望海景嘅睡房，大家都感受到好嘅風水就係將好嘅嘢層層疊加，等住喺入邊嘅人更加順利，更加好運。咁你話啦，咁係咪要買到呢啲咁嘅單位先至有好嘅風水，有好嘅運勢啦？唔係㗎，我今日分享嘅風水智慧，不論大細，不論貴賤，喺每個人屋企都可以用得着。風水一啲都唔係神秘嘅嘢，係幫你改善生活嘅智慧。希望大家今日睇完呢條片，唔單止睇完豪宅嘅風水嘅世界，仲可以收穫改善自己生活嘅方法。好啦，如果想睇更多豪宅嘅片，或者你想我幫你睇你嘅空間，都可以添加我嘅助理 WhatsApp 話俾我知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